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想同大家開箱一下我最近新買嘅文石13.3寸彩色電子閱讀機。我知道呢，平時大家買 e-reader 通常呢都係買6寸至到10寸呢啲輕便嘅細機，就少啲人買到13.3寸咁大部嘅。咁呢一部機呢，我主要係俾屋企嘅小朋友用。呢條片呢，除咗會同大家分享下呢一部機有啲咩好處，仲會介紹5個香港小學生經常會用到嘅學習同埋閱讀嘅 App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當初決定買電子閱讀機呢，最主要係有2個原因。第一呢，就係因為屋企呢已經係爆晒書啦，冇位擺啦。我仔女呢就好中意睇書嘅，咁但係呢，因為香港蝸居空間有限啦，買實體書呢買到屋企呢完全係冇位擺啊。咁所以呢，就想用電子閱讀機嚟慳返啲位。第二個原因呢，就係想減輕電子功課對眼嘅傷害啊。阿仔升咗小學之後呢，好快就有近視，因為發現呢，原來而家嘅小學係有大量嘅電子功課。以前我哋就用 iPad 睇啦，咁但係呢，因為識發光嘅熒幕實在太傷眼啦，咁所以呢，就想換返個墨水屏嚟保護佢哋對眼。而喺對比咗市面上好多款唔同嘅機之後呢，我對呢一部電子閱讀機呢係有3個要求。第一，佢一定呢係要開放式嘅系統，因為呢我要 download 一啲學校嘅 app 啦。咁如果係封閉式嘅系統呢，就係完全做唔到嘅。第二呢，就一定要夠大部。咁雖然呢細機係好輕便，但係呢大螢幕係可以令到啲字體同埋圖片呢係放大，咁令到小朋友呢係睇得最舒服。第三呢，就係我想要彩色嘅機，因為黑白芒對啲小朋友嚟講呢實在太悶啦。有色彩咁樣睇啲繪本啦、新聞啦同埋彩色嘅圖呢，對佢哋嘅閱讀興趣係會大好多。呢部機我當時喺官網度買，價錢大概係6000蚊。隨機附送咗原裝嘅保護套同埋一支電池嘅手寫筆。收到機之後呢，大家可以根據網上面嘅教學去調校適合自己嘅系統細節，例如啲字體嘅大小、顏色對比度等等。佢仲可以自己校個背光，越冇背光呢，其實係越接近真實嘅紙張，對眼嘅負擔呢都比較細。但係如果個環境光線係比較暗啦，或者呢想個彩色嘅圖片顏色係更加鮮豔呢，就可以開返少少嘅背光啦。咁我擺返個冇背光同埋開咗背光嘅對比。以下落嚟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幫仔女 download 咗，然後成日會用嘅5個 app。第一個呢，就係 Highlight Library， 咁呢一個呢，就係學校指定我哋要用嘅英文閱讀嘅 app， 入邊有超多嘅英文書啦，同埋呢會幫小朋友呢分晒級，揀翻啲啱佢哋讀嘅書。佢哋睇完啲書之後呢，仲會俾翻幾條題目俾佢哋做。睇得越多書，分數就會越高，個等級呢都會越高，所以小朋友呢睇呢個 app 嘅時候呢係好有成就感。佢入邊呢仲有好多唔同嘅嘢睇，例如 phonics 啊、雜誌啊、videos 啊，好多嘢睇。第二呢，就係 Google Classroom 啦，咁呢個呢係每個星期我哋都會有嘅功課。咁喺呢一部13.3寸嘅大螢幕上面做呢，就好似係一份 A4 嘅補充練習上面做功課咁樣，做完呢即時可以提交啦，同埋睇答案。第三呢，就係 HiRead 啦，佢呢就係香港公共圖書館嘅一個免費 app， 你只要有呢個圖書證就可以免費借書。入面有大量中文親子圖書啦，同埋兒童嘅繪本。我最中意呢，就係佢有好多唔同嘅繪本係唔需要排隊預約嘅，係可以即時線上瀏覽，甚至呢，有一啲係有聲書嘅功能，可以播埋語音俾啲細啲嘅小朋友聽。咁佢哋呢，就可以一路聽一路認字，就唔需要媽媽呢成日長時間都要喺隔籬親自讀。動物們都睡着了，看，他們睡得好香甜。所以呢一個 app 呢，簡直係阿媽嘅救星啊！同埋因為佢夠大部呢，連漫畫都睇得好清楚。第四就係 Libby， 咁呢就係一個免費嘅英文電子書嘅 app。佢呢都係用公共圖書館嗰個圖書證呢，就可以免費借到書。
其實呢入邊都有中文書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嘅中文書呢得好少。咁我最主要用呢個 app 呢都係睇英文書多啲。但係呢，佢個線上瀏覽嗰個視讀功能呢，我就覺得冇頭先嗰個 HiRead 咁好啦。因為佢係真係要借咗嗰本書呢，先至可以睇晒成本書嘅內容。第5個 app 就係新聞嘅 app 啦。咁我呢，每日都會抽少少時間陪仔女一齊睇下啲時事新聞啦。因為而家嘅小學嘅常識科啦，或者人文科、科學科等等，佢哋每一次考試呢，都會一定有幾條係時事嘅題目嚟嘅。咁講咗咁多好處呢，但係其實佢都有一啲缺點嘅。第一個缺點呢，就係機身比較重，我覺得佢完全唔可能話好輕便咁樣帶出街睇，佢就只可以係座台式咁樣用，所以呢，都建議大家去買返一啲台面上面嘅書架，同埋都好建議大家買呢一個自動嘅揭書遙控。咁我呢個就唔係官方網頁度買啦，我喺淘寶度買嘅，暫時用落呢都覺得好好用。第二呢，就係個顏色，雖然佢係彩色啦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好似 iPad 嗰啲色咁靚，佢隻色呢有啲似係報紙嗰隻。咁對比下啦，呢個就係 iPad， 墨水屏呢個就會淺色啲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呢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